例之財，捉到就劈死。哇！喂，呢個早髀，等陣斬俾你早髀，赤佬佬嘅誘惑，勁多獎。靈魂掌足。跟住落嚟嘅呢一啖，即將會相當之瘋狂。大家好啊！全運會呢段時間咧，應該會好多朋友嚟到東莞呢邊睇籃球。咁就睇籃球之前同埋睇完籃球之後，究竟東莞有啲乜嘢食呢？我哋就廢話少講，直接 Let's go！Let's go！第一間依然係大嶺山綜合市場嘅裏邊，我真係每次嚟到東莞呢，我冇任何理由、冇任何辦法推薦俾大家嘅，唔係燒鵝啊！呢個仲要係一個非常之有性格嘅燒鵝老細。咁至於佢點有性格呢？我哋叫埋個口號先。嗱，你哋睇下，老細已經燒到個招牌都包晒張，都唔得閒去換招牌啦。佢甚至乎都唔 care 自己個招牌叫咩名啊！到啦！依家有咩關照？有咩關照？過嚟肯定食你嘅靚靚燒鵝噶啦！我就嚟食個燒鵝髀啊嘛！有冇啊？有。你等等先，老細。等先，你等陣到㗎啦。係幾有性格？唔係，我要影張呢個相先。我係完全因為你呢一張圖過嚟揾你噶。偷例之財，捉到就劈死。刀鋒舐血燒鵝佬負債幾十萬，呢啲咧都係老細嘅唯一出路，千祈唔好喐佢嘅飯碗啦。新鮮出爐。哇！哎，這樣。天啊！神正例之財燒鵝啦，呢啲叫做。左邊嗰隻髀，呢隻係咪？係。呢一隻預留俾我先，冰閃閃發光。老細負債幾廿萬還清未啊？都差唔多啦。差唔多噶啦已經。咦，食飯嗎？等我可唔可以入嚟影下你劈燒鵝啊？OK nice。啲燒鵝真係好好食嘅，好食，哇好香啊入到嚟。又香好有回味嘅。冇嘢，咁啲都唔好搞嘅，行路啲唔好搞，乜嘢都倒翁唔好搞嘅。唔緊要啊，我發我朋友圈得啦，好多朋友噶。始終都係呢啲畫面係最吸引。呢個早髀，等陣斬俾你早髀。今次真係俾我睺到呢隻啱啱好啊！唔遲唔早時間啱啱好，新鮮出爐。你條先關注下你啫。係啊，呢隻美腿，絕對美腿啊呢隻。赤佬佬嘅誘惑。過嚟，勁多獎。靈魂掌足。老細，今期啲節目效果俾你攞晒，有冇叉燒啊嗰啲嘢啊？呢啲叉燒唔係好靚，都係燒叉燒。啊，咁你又老實咗啲喎。仲有冇啲咩好食㗎？鵝腸、鵝腎啦，鵝雜啦，好多份鵝雜。呢個正常嘅20蚊燒鵝飯。如果你哋食唔到俾嘅，整個20蚊嘅燒鵝飯都得啊！師傅專登過嚟就係食你呢個鵝頭啊！係鵝頭，因為初堂仔俾咗2嚿你喎，我唔好意思就我唔同佢講，我唔同佢講。生熟地龍骨湯啊，去燒鵝瀨粉絕配嘅。就係太多人攞你門口啲柴，你忍唔住啊！真係。我唔好真係斬死佢，做下啫嚇，講笑啫。燒一隻呢啲一般要幾耐40零分鐘。40零分鐘。正常中午11點出爐。OK， 咁啊大家注意啦！如果想食新鮮出爐嘅燒鵝咧，11點零嚟到嘅，應該係新鮮噶啦。咁快嘅，早知唔跟你出去啦！最靚嗰個鏡頭都未錄到嘅，淋啲靚靚嘅汁豉去先。好行噶，淋落啲飯度，淋落啲飯度。燒鵝髀係幾錢啊？呢個加10蚊嘅鵝雜，嚟自40蚊嘅快樂。每次揾到啲燒鵝店咧，我覺得基本上都10拿9穩嘅。30蚊咁大隻髀，唔係戰斧牛扒食唔起，而係東莞嘅燒鵝髀更有性價比啊！都係呢一句。bling bling 閃閃發光啊！依然係我最中意嘅，加咗蒜頭嘅呢啲滷汁，超香蒜蓉味。跟住再嚟加咗10蚊雞嘅鵝雜山地湯。OK， 廢話少講，跟住落嚟嘅呢一啖，即將會相當之瘋狂。仲有個叉燒俾我又老細，手機加成又免費叉燒，超脆啊！呢層皮，真嘅話，因為話仲有些少甜，你啲汁正。再嚟感受下嗰啲層皮。我平時食嘢只會整邋遢一隻手，今日我要整邋遢2隻啦。呢一層皮，哇！好意思啊！跟住呢一個位都係超級無敵之脆。5分鐘都唔使，超紮實、超緊緻啊！嗰啲鵝肉，今日呢一檔唔使睇啦，你哋齋睇個畫面，直接判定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燒鵝。
啲鵝腸都好脆啊，好食，好似手部啊！即刻新增一個粉絲先，你睇下啦。支持下我都負債好多錢啦。再嚟試下呢個愛心叉燒。反而老細，你哋呢度啲叉燒同我哋廣州嗰啲唔同，就係你哋唔係甜嘅，你哋係鹹香嘅。有少少甜，唔會偏甜嗰隻。平時荔枝柴燒嗰啲都食過好多次，但係你今次呢個煙燻嘅嗰個味道好濃喎，睇嚟你啲柴真係靚啲喎。係啊。每次嚟東莞食燒鵝嘅就係呢一種狀態，冷香苦煙，沒有台詞。你就兩公婆，夠啦！你哋就保護好你啲柴得啦。再嚟食到個頸，祝大家一直咁硬頸。你兩個小鵝髀，冇髀啊！你食晒。唔係嘛，冇髀啊！我食咗一隻超大嘅，唔好意思啊。早起的人有腿吃。我都平嘅啦，我老口噶，你想話要有個小鵝髀啊咁啊？有小鵝髀啊！你哋日日都可以食，你讓一隻俾我咯。係真係好食。嚟自街坊嘅認證。42加支可樂，得。果然有性格嘅人都係有原則，一般有原則嘅人整出嚟嘅嘢食咧，肯定唔會錯，因為佢唔會隨波逐流，迎合呢個市場。每次嚟東莞同大家分享任何一個燒鵝選手，都要講嘅一句就係、真係冇必要喺東莞你哋專門去排嗰啲人氣店嘅。有時越係人氣嗰啲店咧，佢嘅質量就未必會好穩定。呢一間店我唔知道佢未來會唔會又變成人氣店啊？但係以阿蘇呢個咁有性格嘅人嚟講咧，應該唔會太大影響嘅。走啊！蘇，刀鋒領血嘅燒鵝佬，好，多謝。幫我宣傳一下。你做唔做得切先？發出去。有車。你講噶 ，OK。好啦，晚飯時間又嚟到我哋熟悉嘅環境啦。最近就最中意捐窿捐罅，走入呢啲村裏邊去揾佢哋非常之接地氣、非常之原生態嘅農莊。咁今日呢一個農莊呢，老細非常之有自信啦。佢話：我但凡嚟食過佢呢度啲雞，食過佢呢度啲魚，食過佢呢度啲其他食材呢，一定唔會後悔，係絕對同出邊唔同嘅。就因為佢咁有自信，我就嚟質檢下佢。繼續嚟自橫瀝鎮嘅農莊帶俾你哋。到啦！開飯阿姨，食咗飯未啊？你請我食。我請你食啊，係啊，就呢度啊，即係你都成日嚟呢度食嘅。不如食嘅，你自己喺度啊。有咩特色菜介紹下？街老闆介紹，胡老闆喺度，話俾邊個俾你同佢介紹下。誒，真係好啊，呢個街坊。叫你介紹啲好食俾我。開飯，老細。食飯咪翻嚟啊嘛，有咩唔敢翻嚟啊？咩啊？翻嚟啦。翻來啊？出邊我出去行嘅啊。你翻嚟食飯，你翻嚟。咪翻嚟啊嘛？過嚟啊？哦，過嚟係嘛？哦。翻嚟。見你啊！要做嘢㗎，要係咩啊？揾人啊！有幾多人？嚇，3、4、5、6個喎。即係十幾個咯，十幾個咯喎。咁又唔係嘅，呢啲同真係自己㗎。唔係我自己嚟㗎。啊！都冇做流嘢㗎，全部好嘢嚟嘅。我就係中意你呢種性格，同你講。咦，係3萬冇使唐生。你先整咗俾呢個老細先，我再慢慢等你介紹得唔得？嗱呢度嘅魚、牛肉圓、雞啊最靚嘅，有排骨有豬肚。你加上咩啊？我同你整有水狀嘅涼魚啊，好細條嗰啲，2斤重啲啊，好好食嘅。你啊最靚，有涼魚、有鯇魚、有草魚。你比較推薦係咩啊？我推薦你食涼魚，啲鯪魚，啲節巴係嘛？養咗10幾年，係咪啊？啲頭嘅，啲牛丸啦，我自己做嘅牛肉丸好靚，好爽脆。你食排骨啦，食豬肚啊？雞正唔正啊？一雞2米啊，就夠噶啦。邊兩味啊？一啲要蒸啲吉同你緊湯 OK 噶啦。點樣蒸法？銀春頭薑片蒸，呢度嘅特色就係咁樣。係咩雞嚟㗎？騸雞定雞項啊？草地雞、炸雞項，幾錢隻啊？ 7蚊一隻。 8、7蚊一隻，呢啲雞靚啲㗎。我啦一湯3隻，你食唔食冇所謂。你覺得貴唔貴啊？我唔貴，點解嘅？因為靚啊嘛。就直接8、7蚊兩味。我睇下你啲雞係咪咁靚先。哇，好香啊！呢個咩嚟㗎？燜圓肉又點樣計啊？好靚啊！哇，靚啊！幾錢啊？羊係咪要預訂啊？頭先你話管住要實啦，就俾咗人啦，俾咗你啦。我哋呢度10乜嘢，隻雞就湯雞，隻魚又湯魚，唔會放喺度等住你嚟㗎。點解呢度啲雞腳黑色咁型嘅？呢啲叫做雪山炒雞。雪山走雞啊！炒雞。臭雞。我哋做咗10幾年啦，邊度滿級你啲熟客㗎？
我就食客嘅，一個帶一個嘅做生意啊，我做咗6、7年啦。冇話你啊，我只係話想睇下啲生雞啫啱。生雞咪放喺嗰邊咯，太多狗啦，唔會得睇啊。唔睇，雪山炒雞，反正我就唔食雞，唔算好專業，交俾專業嘅朋友睇下你隻呢樣嘢嘅雞係咪真係咁呢隻品種雞就係雪山炒雞。哇！你養咗幾多隻狗啊？養咗6隻狗。2隻、3隻、4隻、5隻、6隻啊！嗰度有一隻。老細啲雞養喺呢度裏邊，攞6隻狗嚟看。條魚湯緊啦。你細佬好餓啊，我唔敢過去啊。係要係講㗎。你冇出嚟食過飯？我唔敢行埋去，但係為咗你哋，我要勇敢一次。嗱，呢條就係我一陣間要蒸嘅鯪魚啦。辛苦你啊，老細，唔好意思啊，啱啱激親你。我以後你食飯去嗰邊食，我喺廚房度㗎。因為我哋旅遊中意睇下啊嘛，你可以發我脾氣，我解釋下先好冇？你呢條魚養10幾年？係啊，真係㗎，唔係吹牛啊！一日食嘅就知道啊。你日日都搞衞生㗎嘛？做埋生意，其他地方冇咁多嘢，冇簡化一句。特別呢一種灶台啊、燒柴啊，呢啲灶台係最容易好邋遢嘅，但係真係可以睇得出非常之講究衞生。呢個要點讚？水浸鯪魚，一個圓，哇呢呢，仲要帶一個原汁原味啊，真係。好香啊！呢個薑葱豉油。哇！真女嘅齊晒！呢一個就係阿叔啱啱講話養咗10年喎，其實我唔知係堅定流啊，養咗10年嘅鹽水浸鯪魚，之後上面淋嗰啲係薑葱豉油，但係好似豉油佢唔係落咗好多嘅，主要係攞鹽嚟調味。我覺得呢一個一定係非常之嫩滑清甜嘅，應該係我有史以嚟食過比較貴嘅一隻雞項啦吧，8、7蚊嘅一隻雞項。阿姨話叫做雪山丑雞啊，我哋可以見到佢隻腳係黑色嘅，所以叫做丑雞，係咪可以咁樣理解啊？然之後簡簡單單要咗4粒阿叔自己手搣嘅肉丸，然之後佢上面呢個係咩嚟㗎？陳皮啊，喺生活上一期採購㗎。OK， 跟住中間呢個湯就係1雞2食嘅嗰啲雞骨攞嚟滾咗個湯，然之後落咗啲芥菜。食佢！各位食家，你哋應該會 feel 到呢條魚嘅質感，應該係靚唔靚貨㗎啦。哇！真係就連一個平時唔經常食魚嘅我都覺得呢條魚超正啊，好嫩滑啦！哇，靚魚，真係好緊實。可能我食魚食得比較少啊，呢個魚嘅口感嗰個緊實度應該算係我有史以嚟食過比較好嘅嗰種口感啊！一定要食呢個鹽水浸。再嚟試下呢隻炒雞，真係頂級食材，怪唔之得阿叔佢咁鳩事啊！嗦嗦聲啊！呢隻雞肉嗰啲纖維口感。目前嚟講，呢條魚同埋呢隻雞，如阿叔所講嘅就係同出邊嘅食材有啲唔一樣。再嚟試下佢呢個自己手工搣嘅牛肉丸，其實叫牛肉球咯，唔係牛肉丸啊呢個。牛肉含量99%啊，個牛味係超明顯啊！佢咬起身咧，唔係嗰種軟腍腍腍啤啤嘅，佢係做到牛筋丸嗰種感覺係非常之 Q 彈啊，食起身好紮實，真係正，即刻第一。睇住啦！呢一條鯪魚真係老細話養咗10年喎，我唔知道係咪真係有10年，但係滿分100分嘅話，我應該會俾佢101分。丑雞，所以真係唔可以以貌取雞啊，非常之紮實。呢個雞汁一陣間又係要撈碗飯，冇辦法拒絕啊呢個雞汁。呢隻雞佢應該可以接受所有食雞專家過嚟敲打。你睇下隔離房食得幾開心，你就知道佢哋對呢度食材幾滿意啦。OK， 碳水時刻，跟住落嚟嗰個步驟唔需要講啦，撈汁，肥仔嘅最愛。反正就有一個大家都知道嘅定律嘅就係商家越有性格，佢哋嘅店鋪嘅味道呢，佢就係越有底氣，越有信心。今日呢度嘅話呢，我覺得係屬於一個可以慕名而嚟好食嘅一個標準一個農莊。345，食材係頂尖嘅，價錢我覺得肯定就講唔上性價比㗎啦，適合每一位食家過嚟體驗一下。晏啲見。OK， 臨急臨忙安排一個酒店 room tour 嘅時間，今次唔係拆盲盒啊！今次嚟到東莞呢，我係完全冇諗過酒店 room tour 嘅，但係呢一個酒店真係俾我一個驚喜，嚟俾你感受下。
220蚊喺大朗鎮呢邊嘅酒店究竟係點嘅？啱啱我一推開門，我仲以為佢開錯房俾我啊！你哋睇下，首先一入到嚟咧，佢呢個裝修好似嗰啲公寓式嘅房間咁啊，仲可以洗衫，仲可以玩煮飯仔，仲有微波爐，仲有個冰箱俾你。廁所依然我感覺又翻到澳門咁，智能馬桶，非常之輕奢嘅裝修環境，淋浴間仲有得浸埋個浴缸，仲有一個皇馬球員，依然仲有一個休息茶水位、大床房、工作台。哇，220蚊。雖然話大朗鎮好似都唔係東莞嘅市中心，但係我覺得呢一個環境性價比相當之高啦。好啦，咁就點解會選擇嚟到大朗呢邊入住呢？因為一陣間宵夜我會同大家去食一個24小時營業嘅一個唔一樣嘅拉腸，陣間見。宵夜時間，依家係凌晨嘅2點33分，而喺大朗呢邊呢，有兩檔非常之出名嘅通宵拉腸啊！2點半啊，凌晨都係坐滿人嘅。呢一檔係專門食燒鵝髀拉腸，呢一度係比較多人嘅。而我今晚係食隔離嘅呢一檔，多啦！啊，俾你睇下有啲咩配料先。呢一個係皮蛋、油炸鬼、叉燒都正常。呢一個都比較少見嘅肉丸、榨菜、冬菇、火腿。呢一個係粉腸、豬腰、瘦肉、臘腸。我要一個加皮蛋的。哦，這是鹹蛋還是皮蛋？哦，鹹蛋我才想起來，皮蛋喺度，要一個皮蛋、鹹蛋、油條、肉丸、粉腸、冬菇啊，15的。OK， 簡單嚟自宵夜凌晨15蚊嘅快樂。我今次選擇介紹俾大家嘅拉腸，點解佢會另類呢？呢一啲配料係咪真係好似平時食生滾粥先見到嘅呢？食拉腸好少會放啊！你睇下粉腸、油炸鬼都其實還好，炸兩嗰啲腸粉。食咗咁多年拉腸，放皮蛋、放鹹蛋嘅拉腸，我真係第一次見。仲要介紹漏咗呢個，又係亦都非常之少見嘅肉丸啊！半夜3更瞓唔着又想食拉腸嘅你哋，全部擘大口，呢一注係屬於你哋嘅。非常之豐富嘅口感，乜嘢口味都有。啱啱本來嚟之前有啲眼瞓㗎啦，但係呢一注一落去呢，我覺得好彩今晚堅持嚟拍埋呢一個宵夜。不過可惜嘅就係佢呢度啲皮唔係我中意食嘅嗰種皮，中地嘅，佢又唔會話特別厚，可能佢特登要咁厚先包得住呢啲料吧。鹹蛋腸粉你哋有冇食過？肉丸，20元。依家凌晨2點47分，依然有好多人過嚟打包嘅，感覺呢度應該就係大家平時飲完酒集中地。皮蛋，雖然簡單15蚊，佢啲料都俾得夠足啊！仲話試下佢呢個秘製辣椒醬，快到都嚟唔切試啦。點解今晚宵夜會推薦俾大家呢一檔腸粉呢？因為呢一檔嘅腸粉佢嘅營業時間係相當之友好嘅，係早通宵嘅。所以大家如果嚟到東莞嘅話呢，你哋夜晚好似呢度周邊嘅街坊咁，飲完酒想揾宵夜食呢，呢度絕對係每晚有一個非常之熱辣辣嘅拉腸等住你。而且你哋凌晨都想食燒鵝髀嘅話呢，隔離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燒鵝髀拉腸，所以就希望今晚呢個宵夜可以幫到3更半夜想食腸粉嘅你哋啦。好啦，依家係凌晨嘅接近將近4點鐘啦，咁就終於完成咗我哋東莞嘅第一期視頻啦，亦都係呼應咗今日開頭嘅全運會期間，大家如果嚟東莞睇籃球嘅話呢，睇籃球前同埋睇籃球後都可以滿足到嘅呢啲點。呢一期視頻發出去呢，我覺得應該都係非常之極限噶啦，應該係淘汰賽啦。所以真係自從做咗呢個合集系列嘅視頻，做咗長視頻嘅呢個美食分享呢，就真係非常之攰。近段時間都喺度猶豫緊要唔要恢復翻好似以前咁嘅更新頻率，然之後縮短翻視頻嘅時長，到最後呢個選擇權交俾大家，到時我就睇下要唔要恢復翻以前嘅短視頻，抑或繼續堅持呢個更新頻率，繼續輸出長視頻，又或者穿插住嚟聽你哋意見，咁我就真係要瞓覺啦，開眼瞓。OK，咁我哋下期見，拜拜。